係2026年，我哋重新出發，最愛最多嘢行，最多嘢食。我哋就會出發食呢個滷肉飯啦。我每次嚟都會必食，真係超級好食，嘥 quota 嘅雞飯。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Love You BB， 超級耐冇見啦！大家呢個 channel 已經停更咗3個幾4個月啦，但係2026年嘅1月1號，我哋重新出發。我哋而家喺台灣，我哋今次咧就會嚟5日4夜嘅，咁當中咧就會去台南玩兩日1夜啦，都係我第一次去台南，咁所以今次呢5日4夜，大家就跟住我哋一齊行啦。Hey, feels like I'm insane. I'm afraid of change. The pictures that I framed remind me of when the skies were blue. Chapter 32 is all just me. 耶！我哋已經極速到咗呢個中山站啦，因為今次 book 咗嘅酒店咧就係中山站，就係我最愛最多嘢行、最多嘢食、最多 coffee shop 嘅地方，所以今次嘅酒店咧晏啲先同大家開箱，因為而家咧我要趕住去一間 coffee shop，就係我每一次嚟都會去嘅。咁佢咧就收5點，而家已經係4點3啦，所以我都唔 confirm 佢會唔會俾我入去，所以我哋而家就趕緊去咗揾呢個靚女 coffee shop 先。可唔可以講靚女？係，其實靚女先係重點。超級多人啊！我離遠已經見到，我覺得我都今日同佢冇緣㗎啦。我哋冇得入去飲啦，所以而家咧就買咗一杯外賣，跟住決定聽日佢開門，我哋即刻過嚟入去飲。 Feelings falling through and all the screws are coming loose. Don't know what to do, don't know what to do. I got everything to lose. Don't know what to do, don't know what to do. 而家我哋飲完杯咖啡之後呢，就喺呢個中山站度行下街先，因為超級多女裝，我次次嚟都係入一季衫可以。之後呢，我哋就會出發食呢個滷肉飯啦。一定要加煎蛋，講真。等多陣啊，肚餓嘅人要買咗衫先啊。Feel like crying, feel like screaming, feel like throwing up for no reason. I think I'm growing, I think I'm sinking. I take a hit while I'm going elsewhere. It's not just inevitable. Wake up and I'm already home. I'm doing my best, but where I'm going next is anybody's guess. 好煩啊！ Time, tell me where it goes. No, nobody knows. Walking down a road just to walk away. They say you gotta learn from mistakes, but I've been pumping the brakes. Can I get a little breather here, or just whatever it takes? It's getting harder to shake. It's like I'm 喺我行街嘅時候，我老公就會出現喺呢一啲嘢食鋪頭。你買咩啊？雞扒咯，去骨嗰只。點解呢間吸引咗你嘅？因為見到炸物2個字。哦 One hand crunch。OK。其實我哋而家都去食呢個滷肉飯，點解你仲要買隻雞扒？咪俾佢嗰個虎標唔知驅係咪虎標嘅驅風油雞扒吸引咗，幾正。虎標驅風油啦，呢個就係最正係呢個 Fried Michelle 啊！佢呢個係用燕麥嘅炸粉咯，辣嘅係咪啊 Oh my god！Yes。 ？Let's try。有冇驅一驅風啊？冇驅風嘅，但係有燕麥味啊！我中意喎。佢比平時啲炸雞係更加脆口，但係佢炸得唔油咯。因為我真係未食過炸燕麥。我中意喎，幾中意喎。同埋咧係食落去係完全冇嗰種成口油啊，跟住好油膩嗰種感覺，我覺得佢炸得好。佢就係咁樣薄薄一層嘅雞扒咯，唔係嗰啲雞腿扒或者好厚嗰種。所以咧佢嗰個炸粉咧係用燕麥整咧，就整到兩邊都可以好脆身。好啦，我哋而家喺中山站行完街，出發去食滷肉飯啦。經過台北車站喎。係啦，台北地下街
經完個地下街就會去到我哋嘅滷肉飯。嘉明表哥，我哋去邊啊？係啊，表妹，去邊啊？不如我哋今次試下買嗰啲樂透，即係六合彩、刮刮卡嗰啲咧，我未試過玩啊，我想試下。俾人坤一坤先你。可能中咗1000萬台幣咧。我哋嗌咗咧就係細嘅滷肉飯啦，大嘅滷肉飯加半熟蛋啦，跟住我另外加咗隻老嘅鴨蛋同埋豬腳丁，豬腳丁都係我哋第一次食。雖然我哋唔係食過好多間滷肉飯，但係呢一間係好啱我哋嘅胃口，因為佢係個張口好好啦，然之後佢個飯煮得好一粒一粒好香咯，我係好中意佢個飯，係超級好食。佢係有啲肥肉，有啲瘦肉，所以完全係啱晒我哋嘅胃口。哇！啲煙多咗兩條褲咧。呢個豬腳已經係骨肉質分離啦，而家吊住佢條骨咯係。我哋呢個角落好似係天堂食緊飯咁，個個。Hello，我哋啱啱食完呢個滷肉飯之後咧，行咗陣地下街，行咗呢個台北嘅地下街睇嗰啲一番相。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去呢個寧夏夜市再掃下街啦。頭先呢個滷肉飯只係我哋嘅前菜，而家我哋再去食啲小食做主菜。有冇人明呢個邏輯啊？乜嘢啊？你講乜嘢啊？明嘅就明啦。今日落雨啊，但係仲係超多人啊！寧夏夜市咧，相信唔使特別介紹，因為大家人都好熟悉嘅。但係咧，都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每次嚟都會必食嘅。首先就係呢個。你啱啱爭啲成粒跌咗。我頭先一個相機同呢個漏仔嘅蛋黃餅一齊爭啲跌。我好似係緊張過呢個多啲，係啦，因為呢個係我最愛，係一定要食有蛋黃嗰個版本。今日竟然唔使排隊啊！雖然落雨，但係咧好多人，但係竟然呢間唔使排隊。同埋頭先咧，我哋已經去咗呢個圓環邊嘅蚵仔煎咧，就已經落咗個 order 先，因為佢要45分鐘後先攞，所以咧通常我哋就會一嚟咧就會攞咗個飛先，跟住俾咗錢，45分鐘之後食晒其他嘢再翻去拎，跟住啱啱好噶啦。但係咧佢內用嗰條隊係超級長嘅，我哋通常就外帶就算噶啦。真係好好食啊！呢個入面肉鬆、蛋黃加芋頭，完全係 perfect 啊！呢個完美配搭，每次嚟我一定會食2粒。你要唔要食啦？繼續無骨雞腿排，呢個係我哋第一次食嘅，但係見好似好好食咁喎。無骨雞腿排，全部都係雞，全部都係雞。頭先有個外國人話 It wasn't that good 係咪啊？好似係。我但係我哋哋都係買嘅。偏唔信邪。偏唔信邪，唔信鬼妹。你先啊！係啦。我覺得我想象中係會再比較 juicy 啲，同埋雞味啲，跟住爆汁，但係佢完全唔係嗰隻。不用晒 quota，拜。我會形容為好單調嘅一串雞排。晒 quota 嘅雞排。係啊，我 BBQ 都好食過佢。之後就係呢個阿卡拉嘅炸雞排，同埋呢個花枝丸係超好食。但係因為我哋頭先食咗個雞腿排啦，所以今日咧我哋就唔嗌呢個炸雞。但係佢平時個雞髀咧同埋雞翼都係好好食啊！而家我哋嗌咗一個花枝丸同埋一個甜不辣。呢間炸嘢超級好食。
我哋啱啱掃完晒街咧，跟住翻到嚟就可以即刻攞呢個蚵仔煎，係完美，堪稱完美啊！你唔好俾壓力我。 2027年啦喂， 2027咩啊？仲有360幾日，會哦，rich flavor。呢間蚵仔煎咧，我自己中意食咧，因為佢個蚵仔咧係真係好大粒啦，汁嘅結度啦，跟住蚵仔煎同埋啲生菜係又係好爽脆，配合個蚵仔係超好食。跟住個汁咧，因為我都有試過其他，有啲咧就太結，有啲係太濃味。咁我自己覺得呢一間蚵仔煎嗰個蚵仔同埋成個配搭咧係最啱我嘅胃口嘅，所以咧我自此就冇再買其他間。最後我哋食埋呢間香酥地瓜球就完美收官啦！我係呢個地瓜球嘅關注組嚟，我而家試下呢個地瓜球。嗱，憑佢個 size，我覺得佢係好食嘅，因為呢以前嘅地瓜球係真係咁細粒嘅啫，但係後尾咧就演變到好大粒，但係入面係空氣，我就唔中意嘅，所以呢一個可能好啱我。How is it, bro？佢有種酥嘅味道。酥你試下。羊嚟嘅酥脆啊，酥脆。但係佢偏硬。硬喎，佢唔係煙韌嗰只哦。硬嗰隻。我要揾翻西門町嗰度。西門町嗰度係我以前食開地瓜球嘅味道，但係有啲地瓜球唔知點解演變到咁樣，好硬啊呢個。但係寧夏夜市第一檔嗰個地瓜球都唔好食，好似叫哈魯地瓜球。你好台灣。你好台灣地瓜球你係。好香港嗰啲 friend。嗰個都麻麻地嘅。唉，繼續尋找呢個地瓜球先。寧夏夜市嘅覓食之旅已經圓滿結束啦。今日呢，我哋就係啱啱落機，所以就冇乜點特別編排行程嘅。但係聽日嘅行程呢就會豐富啲，因為我 book 咗2間我想食嘅餐廳，同埋我哋夜晚會打邊爐嘅。咁今日嘅行程就差唔多啦，我哋而家咧就行翻去酒店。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我哋聽日再見啦。整多粒硬嘢先。好耐唔好講呢句説話。拜。拜拜。